大家知唔知啊？我喺夢裏邊見到呢兩樣嘢喎，大家知唔知點樣用咧？嗱，五行水晶唔係亂穿就有效噶，一定要配合你嘅命格。如果你想知道邊種五行適合你，嗱，上嚟 Peter Sir，我幫你計。嗱，今日咧同大家分享下 Peter Sir 一個夢境幾有趣嘅。就話說咧，我夢裏邊咧唔係今次唔係見到水晶喎，係見到啲黑碧璽啦同埋聖木。咁好啦，當我醒咗之後咧，咦？我話係咪一啲啟示啦？我哋成日講夢咧就天馬行空嘅，但係有陣時有啲好多嘅啟示，大家不妨咧唔好話錯過咗。OK 嗱，咁我又翻到公司啦。我話咦，呢個啟示係有啲乜嘢咧？會唔會係好特別咧？咁我就攞起黑碧璽啦。嗱，咁聖木係當然係愛嚟燒啊嘛，係咪？咁好啦，咁我就將呢個聖木點着佢。OK 嗱，咁我哋當然啦，唔係要啲火啦，我哋要佢啲煙啊。當佢微到出煙嘅時候咧，咁我哋啲火可以熄啦，跟住拍熄佢。好啦，咁咧嗱，好自動嘅喎。我做咗一樣嘢就係點咧？我就將黑碧璽放喺我嘅左手。好啦，咁我聖木咧，我就揸住隻手啦。我隻手咧係無意咁自動咧，氹氹轉，氹氹轉，氹氹轉。好啦，嗱，跟住咧我就喺我嘅公司啦、周圍啦咁樣做呢樣嘢啦。咁我覺得咦，嗰個氣場已經唔同晒喎。跟住我又同一位 fans 講，因為有個 fans 咧，佢話係啊，佢最近咧屋企人個個病咗，成間屋咧啲氣場唔好，我就教佢用呢個方法。跟住咧佢第二日同我講，Peter Sir，好神奇喎！我照你用呢個方法，黑碧璽擺左手啦，聖木喺右手嗰度氹氹氹轉啦。好啦，做完呢個程序之後咧，成間屋咧就好似 reset 咁樣，嗰啲感覺空氣都完全唔同。而跟住屋企啲人咧，嗰啲病情咧已經有好大嘅改善喎。嗱，所以有陣時一啲嘢咧，夢嘅啟示咧，嗱，可能呢啲係真係好嘢嚟嘅喎。咁大家如果遇到一啲唔好嘅，不妨可以試下用我呢一招方法。